同你講，人老骨先老，樹老根先枯，骨骼係對於我哋好關鍵嘅嘢嘅，非常之關鍵嚇。關節骨骼好重要，人老骨先老。記住，小朋友唔需要撩牙嘅。點解我哋年紀大啲人要撩牙？缺鈣咧，一梳頭成地都係；一缺鈣咧，腳仔就埋老抽咁樣嘅。所以就係呢樣嘢，我今日冇去整花開富貴，你記得起呢樣嘢。今日我取消咗。呢個唔係液體鈣啊，呢個係骨膠原鈣，呢個係骨膠原蛋白嘅鈣，呢個好難得嘅，平時唔多見有嘅。3歲以上嘅小朋友都可以食，對成長都好有幫助。我睇睇永哥可唔可以申請到你哋搶一搶呢個產品，我覺得係超值嘅嚇，因為佢一樽裏邊冇西班牙超毛丸喎。超毛丸我要申請，余小姐唔好意思嚇。超毛丸我唔知有冇貨，我可能要問問先。千腰金繃帶就係翻咗貨嘅。你呢個小朋友可唔可以食啊？可以啊，3歲以上都可以食。我睇睇永哥可唔可以申請到？申請到你哋可以真係放心去拍一拍呢個產品，好難得㗎。因為好少可有骨膠原加鈣呢樣嘢嘅，呢個產品係比較少，所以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嘅。120片，120片嚇。申請咗，同品牌方申請咗，只有100啊。18份得18份，你哋去搶啦嚇。好，佢係嗰個奶味嗰個奶味嘅，奶蓋嚟嘅。富貴都話啦，佢話佢腳食咗冇抽筋。冇錯，食咗冇抽筋啦！記住我呢個骨膠原各位，你就算屋企嘅爸爸媽媽，包括我哋自己都用得上嘅。最關鍵佢有骨膠原。講真句，大家都知道我經常賣海外產品嘅，但係呢個產品係優秀嘅國內產品，係國民品牌，所以我先推俾你哋㗎，各位。你哋去99蚊到手係有嗰個有係3樽，一樽係120粒㗎，你每日食佢2粒啊，好難得嘅有呢一個產品，可以食好長時間㗎啦，所以你拍翻去，你拍一份就夠99蚊，你拍一份翻去。最關鍵我都講啦，佢裏邊係有呢個嘅骨膠原俾到大家㗎啦。咁你哋入去望一望下。屋企有老人家有細路嗰啲，快啲拍啦！係你唔使多，你拍一份而家總共得18份，而家剩翻16份啦。我講真嘅，就係得18份，因為平時大家都知道去我哋藥房買呢個產品係好貴嘅。我俾裏邊嘅資料俾你望望，你每日食2粒，一定要記住要食骨膠原啦。佢裏邊呢有骨膠原嘅鈣好少可嘅，非常之好嚇。而家剩翻15份嘅咋，剩翻14份，上得好快嚇。俾大家望望。一拍就係3樽，裏邊最關鍵你要知道骨膠原對於我哋嘅半月板，對於我哋腰腰椎椎嘅幫助，因為你睇唔到嘅骨膠原蛋白，而且有維 D 有鈣幾款嘢嘅，咁你睇睇咯。裏邊骨膠原嘅蛋白粉裏邊有100毫克嘅，咁3歲以上嘅都可以食嘅。對於嗰啲小朋友成長啊，對於啲老人家，對於我哋啲40幾歲、50歲啲朋友、60歲、70歲嘅朋友，飯後2粒嘅。咁每日就食2粒，經常做運動嘅，日常飲食唔均勻嘅，經常啲腳仔埋老抽嘅，頭髮一梳呢就成地都係嘅。咁你知道運動過量都會流失嘅，你要記住 SGS 嘅呢個檢測報告係好難攞得到嘅嚇。國內嘅產品裏邊，大家都知道天華平時賣海外產品嘅，俾我睇得啱嘅國內產品，你哋可以放心拍賣啊！因為我對呢方面我係好有講究嘅，我係一個有追求嘅男人，我實話實説啊。鈣嘅含量，你平時飲豆漿，你係達唔到呢個級數嘅。你要飲幾多嘅豆漿先搞得掂？要飲3000克嘅豆漿，你要食牛肉乾要食到450克，食嗰個奶酪食到321點幾嘅個 VD 含量，仲有喎，你食雞蛋啊要食幾多克啊？瘦肉母乳，所以我係好開心揾到一款產品俾到大家。而家剩翻10份嚇，剩翻9份嘅啫喎，剩翻9份，自己去拍一拍。每日食2粒，唔使多，每日食2粒嘅。我哋人呢到咁上下年紀，25歲打後，30歲打後，你如果第日唔想自己扶住拐杖，大家都係人，點解有啲人要扶拐杖，有啲人點解唔使扶拐杖？呢個鈣倒得明明白白、清清楚楚，最關鍵佢有骨膠原、有維 D， 而且講3歲以上都可以食嘅。有一個你可以做判斷嘅標準就係話，如果小朋友都可以食嘅，你就可以放心食就得㗎啦嚇。所以同大家講一聲，呢個產品而家剩翻7份，唔使填身份證嘅，呢個唔使填身份證㗎嚇，你哋直接黑埋眼拍就得啦。因為國內嘅產品優秀嘅產品我都會推俾大家嘅，我唔怕講，我係有講究嘅。你平時要補充好多嘅肉蛋啊，補充啲奶酪，你諗下你有排食嘅。點解有啲朋友知咩嗰個脂肪咩乾啊？你食嗰個嘅千腰金繃帶啊，我一陣介紹俾你，同埋嗰個乾膠囊好唔好啊？而家剩翻6份。